好爽啊！喲，我已經睇咗2個鐘頭嘅書。LWB 巴士，快啲起身啦！咩事？今日係星期一咯。星期一，你唔可以瞓咁耐啊！睇下，而家係幾點咯？睇下，係9點59分咯。你下個禮拜瞓咁耐啲嘅話，我唔煮午餐俾你啦。對唔住啊，我唱一首歌安慰你。好啦。咦，你唱呢首歌，但係好難聽啊。我唱另一首歌安慰你。好啦。既然的辦法還喝水幹嘛？還滾得幹嘛？心裡着急呢。咦，你唱呢首歌，我試下唱。同埋一齊唱呢首歌。對所有的快樂說拜拜，對所有的快樂說嗨嗨。親愛的生日快樂，祝你幸福永遠，幸福永遠。訂閱呢個頻道，拜拜。